剛剛喺美國同埋香港咧正式上嘅呢一部《反斗奇兵5》咧，咁啊票房咧一出咧，其實喺美國嗰邊咧就已經話得到一個好高嘅紀錄啦。咁啊據說咧就係喺佢哋嘅呢一個週末咧就已經係去到1.26億啦，咁啊比起咧 Toy Story 4咧係有1.2億啦，已經超過咗噶啦。咁啊聽聞話咧就都預計咧會係去到一個好高嘅數字添。咁啊話說咧嗱，其實香港咧都有呢一個咁精美嘅精品，不過係要特別長先至換購到啊。不過講翻呢部戲咧，男主角咧就係胡迪啦，咁啊胡迪就大個咗啦嚇。咁啊其實呢套戲咧就已經去到第5個單元，由1995年咧就係31年前開始咧，都已經係由 Tom Hanks 咧係做呢一個胡迪嘅角色，今次都唔例外啦。巴斯光年咧就係 Tim Allen， 咁而Tracy 咧就係由呢一個叫做 Joanne Cusack 做嘅。咁啊當然啦，咁啊呢套戲咧今次嚟講咧都係出現咗一啲新嘅公仔啊，包括咗呢個 Lillipad， 咁就係一個咧綠色即係好似青蛙嘅一個平板電腦。咁啊呢個配音咧就係叫做 Greta Lee。其實套戲咧就環繞住阿 Bonnie 咧，佢係8歲啦，咁佢自己咧就喺屋企亦都玩佢嘅玩具啦，但係佢就發覺咧好難交朋友，因為佢啲朋友全部都係玩呢啲新嘅即係可能電子遊戲機啊，咁就好難交到朋友，冇人同佢玩喎。咁Tom Hanks 咧其實做呢個胡迪嘅角色咧，好多人都問佢覺得今次呢個古仔點啊？咁佢就話其實咧呢套戲咧，即係我諗最大前提就講到話，佢記得有一場戲就係講佢記得有一場戲就係 Bonnie 去到人哋屋企之後，但係發覺啲人都係唔中意同佢玩嘅，咁佢好失落，發覺咧就算佢點樣努力咧，都唔可以同人交朋友。咁佢就話其實呢個都有一啲啟發嘅，即係而家啲小朋友咧好多時候即係你會可能就係生活喺一個遊戲嘅後邊啦，即係你同人交往咧都只不過係透過一啲電子嘅方式，並唔係真係面對面嘅。咁其實而家城市裏面嘅小朋友成長咧都係咁樣嘅。咁我覺得呢套戲都令人哋去深省，究竟你究竟應唔應該再鼓勵咁多你嘅小朋友玩呢啲遊戲機啊？喺英國做首映嘅時間咧，佢哋就做咗個遊戲啦，就係鼓勵小朋友去塑造啦呢個反斗奇兵5嘅公仔啦。咁而咧呢個小朋友好細個，即係佢都係得嗰8歲啫，咁佢就得到呢個冠軍喎，Tommy 嚇。咁佢嘅得獎作品就係呢一個啦，係啦，就係好多個玩具同埋人隻腳嚟嘅。咁佢咧同媽咪咧應該係可以去率先睇呢個首映。咁呢套戲咧就即係一路睇嘅時候咧都發覺其實咧無論小朋友啊或者大人睇咧都好有嗰種嘅即係好有個深刻印象，即係你會諗翻起以前細個玩嘅玩具，你會諗翻起而家我哋真係好多時候拎住個電話拎住個手機，咁就係做我哋嘅工作或者我哋做聯繫啦。咁我哋好似真係忘記咗初心，我哋有一啲玩具啦，即係唔知你有冇啦，我有一啲玩具喺屋企，我仲係有啲公仔啦，咁我啲公仔仲係同我 say hi 嘅會。咁我覺得有時有啲初心咧係好嘅，即係你可以更加可以同朋友咧有一啲直接啲去玩遊戲嘅機會同埋方向啦。咁喺呢度咧就 Toy Story 5，咁香港版本有張衛健、劉青雲同埋容祖兒。咁大家都可以選擇你自己喜愛嘅方言去睇下呢一個咁有趣、咁有歷史價值嘅動畫《反斗奇兵5》㗎。